蘭花蟹嚟㗎，肉質好飽滿，亦都唔需要擔心話會有水汪啊，裏面全部都係水嗰種咯。咁可能會平少少，講下價啦，係咪先？百幾萬，咪百幾蚊一晚咯嗰邊。百幾蚊一晚，200咧，可能都唔得㗎。上邊空調係用呢種嘅，即係叫做分體式嘅空調咧，就係咁樣嘅。好似大張過我琴晚住嗰張。講起琴晚嗰張床係有段古嘅，話説我其實都唔係一個好高。中間車線，前面交通燈直行。去新城區啦，前面。各位觀眾，經過半個鐘頭嘅車程啊，我哋嚟到呢個馬公海鮮市場。咁啊，今日唔係一個休息日嚟嘅，今日係星期5嚟嘅。咁啊，過嚟呢度睇下啲海鮮得唔得？如果係一睇就知道嚟湯水魚嘅咧，咁我哋咧就走啦，就或者喺附近食少少小食。咁啊，然之後再翻過去惠州嗰邊咯。個小問題就係我哋未見到有海鮮加工餐廳㗎。鋪頭就係咁樣幾間嘅。呢度啊生蠔，老細開緊生蠔。嗰啲海鮮咧就一盤一盤擺喺度，但係就肯定係唔會寫住價錢㗎啦。咁再嚟咧外邊咧一步之遙就係大海啦，呢度超級多海鮮喎。蟹啦，有蟹啦，又有龍蝦啦，活龍蝦嚟㗎噃，又有螺啦，仲有呢種螺我未見過，應該我估係貓眼螺紅蟹。55、60。附近有一加工嘅。係有，就潮生菜。係一家潮生菜。哦，都有一加工，係嘛？哦，度啊蟹幾錢啊？我啱先聽。呢度55、65。瀨尿蝦又50。瀨尿蝦55。度睇上去唔算多人，好老實講。一來可能真係未到節假日啦嚇，二來咧可能呢度始終都唔算話勁旺啊，應該咧紅海灣會旺啲吧，先都有不少㗎噃嚇，呢啲係打上嚟嘅，仲有啲蝦啊、魷魚筒啊、八爪魚啊咁咯，魚嘅種類就好多啦。哦，瀨尿蝦哇都唔平喎，好老實講。不過咁啊嚇，因為而家咧休漁期嘅，其實咧。貴都係正常㗎啦。嗰隻48。乜嘢啊？蝦48。呢隻58。58。有咩？呢個係叫咩？東風螺啊！最好食。哎呀，係。東風螺。係。去本地帶子。帶子。潛水的，很肥。幾錢隻啊？呢啲？一斤的，按斤的。按斤啊？多少錢？算你32塊。那一隻有？一隻幾兩？哦。76。哦。好唔好啊？呢個膠貝，即係炒啊食花甲王，花甲王好肥。呢隻唔花甲，呢隻幾錢？呢個膠貝嚟㗎，28。28。係。28。好好食啊！花甲王，我嗰個係花甲王，係。花甲王真係好食，好肥。邊種啊？呢啲係佢打咗就喺條船度凍住係嘛？你打上嚟就死咗啦。打上嚟係啦，冇生嘅。最多。即係海嗰啲打上嚟就係咁樣嘅，係啊。養嗰啲就係喐下啫，養嗰啲就喐。知你養嘅喐，佢呢隻就係真係打上嚟。係。1斤。好啊。幾錢啊？30蚊，哦。可以。唔該，那魷魚呢？嗱，基本上咧，我哋係買齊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就海鮮市場。先頭入嚟嘅時候咧，老婆都話：喂，究竟我係咪揀錯地方㗎？咁冇人嘅，因為我哋咧嘅認知咧，就係如果翻去我哋大灣區咩好中意食嘢嗰啲地方咧，咩順德啊、南海嘅，一定係會見到有好多車嘅。第二，如果冇揸車，基本上唔好考慮入嚟呢度。
唔好考慮。咁所以係因為唔係太多遊客咧，其實佢個開價都唔算話勁離譜，而唔係我哋啱啱喺酒店所講話，一睇見係等湯水魚嗰種就冇嘅。你話嗰啲海產係咪新鮮打上嚟嘅？我覺得機會都好大，咁啊，梗係有啲係養殖㗎啦。嗱，好似呢啲有漁船咁，大家又會話：喂，休漁期得唔得㗎？咁佢好可能咧喺外邊嗰啲咁樣養吧，我估啊，我唔識啊嚇。又或者喺外邊嗰啲咧打到佢一網撈落去咧，有啲係可以用拖網嘅。咁一撈到啦，咁啊有蝦喎，咁咪可以打上嚟咯。我所知咧南花蟹即係啱先咧見到買嗰種咧係可以用拖網捕撈嘅，同埋指定區域先得嘅，因為嗰啲係唔需要考慮休漁期啊、這樣那樣嗰啲啊嘛。咁啊咁啱撈到啲蝦，唔通放嗰度咩？係咪先？咪攞埋咯。啲老婆咧就打算買1斤蝦乾啦，幾錢啊？呢個蝦乾半斤幾錢啊？60，哦，佢點煮啊？煮湯啊？炒啊，跟到食就得。哦。係啦，咁啊背嗰啲都冇賣啦，連埋個蝦乾總共使咗125蚊，咁啊又可以嘅，尤其嗰個蟹咧，其實都幾大隻嘅嚇，3隻收60幾蚊係嘛，定70幾咁咯，咁個蝦就30蚊，仲埋嗰個乾蝦就25，其實都幾合理。
細啱先講過就話第一檔，其實咧我覺得咧係咪第一檔冇所謂，第一個本地人，第二個咧就有冷氣。呢度都算舒服嘅，因為咧有海風。雖然咧嗰啲太陽啊曬到非常啊。呢間好味鮮美食店係嘛？呢間啦好味鮮美食店，最緊要有冷氣就得㗎啦。同埋點解人哋開到車入嚟嘅咧？我就開唔到嘅咧。而家係12:18，咁啊呢度咧就係餐廳嘅情景啦嚇。咁啊大家睇下都食得幾開心嘅噃。啊呢度有張台坐呢度啦。淡季嚟都好嘅，都算閒日啦今日。呢度咧就比較偏僻少少嘅，要揸車嚟嘅，但係就唔算話好逼傑，好多人，好停車都停唔到嗰種，唔算。餐我哋點好啦，講下具體位置先。首先咧，我哋住嗰個酒店就喺呢度，鳳儀台媽祖石像。咁然之後咧，一路開車往西行啊嚇，一路開車就嚟到呢一度馬公水產批發市場，就係呢度啦。咁然之後咧，隔離有個普照寺，據說咧都係可以行得過嘅。咁但係重點唔係呢度，重點係咧，如果有時間，我唔知我哋有冇啊。白鶴寺呢度係呢度附近必去嘅一個景點啊！我唔知等陣我哋會唔會去，等陣先算。咁再嚟，先頭咧我哋經過呢個保利金丁灣。上一集我哋曾經去到睇見話賣嗰個幾多錢啊？28萬啊？60萬？26萬嗰個度假村啦，即係買咗租得出去，咁你日日租得出去，咁你咪發達咯，係咪先？啊，多數租唔出嚟啊，係。嗰邊睇係幾靚嘅，而且有個優勢咧，佢就係一落高速就到㗎啦，唔係又要兜入去市區啊，各種好麻煩嗰啲嘅。咁啊，白鶴寺同埋呢個金丁灣，我哋咧就喺呢度嘅。咁然之後咧，等陣仲有呢個聯營綜合市場，可能會去睇睇，到時先算，我唔知嘅。汕尾呢度啲市場好似不是那麼精彩啊，嗰個到時再講啦。然之後喺呢度，如果係高鐵站係點咧？估要去呢個後門高鐵站，29分鐘，26公里，不過係要行高速公路。汕尾站咧，汕尾高鐵站啊喺城市嘅東邊㗎，所以會遠少少嘅。是這樣了，如果打車36分鐘，23公里就係咁啦，咁就唔使行高速公路嘅，但係咧就會經過成個城市嘅中心咯。咁我建議係咁嘅，如果大家真係好想翻嚟，而家我哋馬公呢度玩嘅話咧，揾啲海鮮食下嘅話咧，你可以，我建議都係汕尾站啊，汕尾站過嚟呢度食完嘢，喺老城區呢度住，再過嚟呢度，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冇咁商業咯，我覺得就係呢個餐廳好似人多啲，都乾淨嘅，同埋價錢唔算好貴啊，白灼15，炒就25，合理啦，都算係咁啦嚇。正常唔算勁平。我哋有諗過翻去大亞灣霞涌嘅，但係喺呢度揸車去咧要個幾鐘頭。但係嗰邊會平啲，同埋選擇多好多。但係如果一開車翻到去2點差唔多先有得食，好無謂嘅，係嘛？要喺呢度再去霞涌市場，我哋去過㗎啦，要行高速公路，竟然哇收39蚊咁貴㗎啦！嗰個另外一回事啊。寮灣咧就需要1小時22分，17蚊高速。咁啊，我係傾向去順寮灣嘅，因為大亞灣冇乜嘢玩㗎咋，順寮灣就多嘢玩啲。而且大亞灣我哋已經去過㗎啦。咁啊，我係傾向去順寮灣嗰邊嘅。呢度附近咧要揀間民宿咁啦，大概咩價錢咧？嗱，又睇下，譬如呢個講142蚊，講清楚，今日已經係星期5嚟㗎啦。星期5收142蚊嚇，海景房咁啊撳入去，應該海景房係會貴啲嘅，227蚊啦，係咪？然之你用26萬買一間屋嘅話，幾耐先收得翻嗰26萬咧？係需要好長時間嘅，而且大多數咧喺呢度附近嘅民宿咧，大概都係呢個價錢啦，200蚊上落咁嘅，就
209，望海喎。陽台朝海，樓下即是沙灘，係想翻去信寮灣嗰邊嘅嚇，多數係翻去嗰邊。蟹已經送咗上嚟啦，講下使費先。買蟹用咗62蚊，好似係72蚊，然之後煮食咧就25蚊，咁啊你當100蚊啦嚇，100蚊。咁啊又係有一隻好大，兩隻中等 size 嘅蟹嘅。咁佢哋呢度咧就咁樣炒嘅，就好少會打好重芡又或者走油嘅喎。有冇走油啊？應該冇啦，應該冇走油嘅。廚房咧就喺後邊，得唔得？同埋咧呢度咧就雖然唔係大排檔，但係大排檔風格咯，係會比較嘈炒嘅，都好難咧食得好開心。大排檔嘅做法，南花蟹嚟㗎，肉質好飽滿，亦都唔需要擔心話會有水汪啊，裏面全部係水嗰種咯。而家都係季節問題嘅，嚟到汕尾點能夠唔食海鮮咧？試下先啦。其實汕尾仲有好多好嘢食嘅，我哋都係食咗其中少量嘅啫，因為留翻下次同個女嚟，一定要出海係嘛？我食過啦，呢個腳嗰啲肉咧係一梳一梳嘅，一咬入去咧佢就會出到嚟，唔需要出能力咬嗰種嘅。呢個好耐未食過，應該嚟講係今年第一次食嘅。呢個幾好，呢個揀得好。嚟到呢個蝦啦，呢個蝦咧就睇住佢已經係打咗上嚟擺住喺度嘅嚇。豉油點啊蟹汁咁咯。我講嗰啲嘢我唔再重複啦嚇。點解嗰啲蝦會咁嘅顏色？搣起身就知係咪新鮮㗎啦。即係如果佢係好耐日子嘅，咁啊搣起身就知。而且我覺得喺呢度冇咁嘅必要啦嚇。海嚟㗎嘛，就喺海邊嘅，搣起身都新鮮嘅嚇，都新鮮嘅。但係唔係養殖嘅噃，係咪？肯定唔係養殖，冇必要。好大牙添啊仲。抵食喎咁就得唔得？得啊。蝦賣蝦用30蚊，加工15蚊，45蚊呢一碟。我睇佢嗰種啲肉都好飽滿啊個蝦。佢唔似係養殖嗰啲肉質咧咁腍啊！佢呢啲係會再硬啲㗎。搣起身，哇！同埋咧食起身咧係會有少少鹹味，因為海水味喎應該係。同埋咧係唔使點醬汁㗎啦，呢個已經，因為佢裏邊已經係有味道，有少少海水嘅鹹嘅。蟹腳咧嗰啲肉咧都係好飽滿啊！但係咧蟹腳呢部分咧，嗰啲肉咧佢個殼咧又會硬啲嘅喎。佢唔會話好容易就咬得開嘅。幾大一隻？啲肉質都好飽滿，喺裏邊呢度都有肉。上次我哋食最抵食喺咩？38蚊一碟。喺邊啊？喺南海啊！哦，大隻細隻嘅。喺早幾日喺西潮山嘅嗰度食嘅，嗰度都幾好。咁但係梗係冇呢度咁靚啦嚇。品質唔同。但係呢個靚喎，係嘛？幾多高？啲蟹而家都開始靚啦，同埋呢度始終都係嗰句近海。冬天唔好食啊！同埋仲有啊，佢哋嗰啲炒法係好特別㗎。佢好似係我哋炒菜炒肉咁啊，會重味道少少㗎，但係又唔會冚住啲鮮味㗎。冬天啊，啲蟹啊水肥肥嘅。蟹膏嗰啲部分咧好甘甜㗎，好似呢啲咁咧，試嗰啲紅燒肉咁嘅做法喺度。個蟹腳斬開晒啊，老細！海鮮市場都唔算太湯水魚啊。咁同埋我哋都唔係大嘴精漲價錢啦，老細會不停向你推銷，但係佢又冇話強制一定要你買。你哋嗰時點解食咗600蚊一個？唔係食呢啲，去市中心食嗰啲嗰啲叫做咩啊？嗰啲鵝肝成個拼盤咁嘅。
呢嚿好食，嗰啲殼唔係好硬，一咬落去咧，嗰啲蟹肉就會走出嚟。其實佢都有走過油嘅，但係就冇包粉嗰種走油，乾水啲同埋冇咁糊啊。因為有時候咧走完油咧再打個芡咁，哇！好似食炸雞髀咁咯。喺度食緊啊蝦，佢已經食咗幾隻，佢對呢個蝦好滿意。嗱，煮好咗又咁嘅。如果我哋翻到去市區咧，就唔好買呢啲唔游水嘅，因為咧佢會雪過好多輪。雪多好多輪啊，擺定又雪，解完凍。雪得係啊，雪得多啲水分咪流失咯。嗰啲冰一入咗去一溶，嗰啲肉裏邊咧，即係有間隙噶嘛。咁個間隙咧喺個間隙流失咗喎，咁咪唔好食咯，係咪？只有一樣嘢係反覆雪又好食嘅，就係豆腐啊！喺北方呢一款叫冰豆腐嘅東西咧，就係咁噶啦。一定要雪幾輪嘅，有啲咪有幾輪通常都得㗎啦。蝦啊呢啲咧就冇必要啦。咁佢一打完咧喺個船度咧就要雪住。咁啊，正如我先頭所講啊，呢啲都係海打上嚟嘅，休漁期就唔會太多，少量極少量咁解嘅啫。即係佢係人哋都話一打上嚟好冰㗎。呢個咧就性價比高，呢個咧食起身咧就好新鮮。你睇下幾大隻？咁通常呢啲咧，如果真係始終都賣唔出去咧，就攞嚟做咩？做蝦乾，曬乾佢，咁啊再賣咯，或者自己食咯，即係掉晒佢又冇道理啊！咁啊有啲地方咧，如果佢係有好多加工廠啊，佢就會攞去加工廠嗰度咁咯，接落嚟食個蟹腳，呢個要唔要食晒㗎？我哋未翻廣州住喎，幾多就幾多啦嚇，又冇理由夾硬食嘅。咁我哋咧等陣計劃咧就咁嘅，食下又講下，不如深圳啦。深圳咧好大嘅，我哋去諗住鹽田嗰邊係嘛？鹽田嗰邊咧就有個海鮮街嚇，美食街啦，唔好叫海鮮街啦，就想去下。咁同埋之前咧就話好似係大梅沙定小梅沙有個公共海灘開咗，咁我睇過社交媒體咧就話唔係幾好，不過咧講緊嗰陣係啱開放嘅時候，究竟依家點咧又唔知，食埋個蟹腳先講。因為始終咧唔同啊，我哋有揸車同冇揸車咧係兩回事嚟嘅。有揸車去到睇見，哇不是路喎，咁啊走先㗎啦，係咪先？哇如果好靚喎，咁咪玩耐啲咯。而且咧有揸車咧嘅好處咧就係你去到睇佢個景點，好似呢度咁啊。如果你搭巴士嚟到呢度，真係唔係好值咯，我覺得。但係揸車就唔同啦，係嘛？尤其咧好似我哋開個電車嚟，唉平到咩咁，抵過坐巴士嘅。同埋咧喺汕尾呢度啊，公共交通工具唔係好發達嘅，我哋見過有3款巴士，嗰啲殼、嗰啲肉就整咗出嚟啦。炒得都好好食。落嚟咧就到呢個啦。咁最初咧，我想食麻葉嘅，喺粵東地區咧嘅人民係最愛嘅一種蔬菜。老細話：哎呀太好賣啦，賣晒，我得翻個番薯葉。食起身咧差唔多口感啦，差唔多口感嘅。都係食起身個菜遠呢度咧好腍嗰種感覺嘅。睇下呢度炒成點？我而家未知幾錢，但係咧佢就夠鑊氣，阿師傅喺裏邊就炒緊㗎啦。咁咧可能係好似我咁啊，如果係喺廣州嗰啲懶之整嗰啲餐廳咧，就會再搣深少少嘅。咁都唔係食唔到啊，唔係食唔到，食到都好好食。但係最值得欣賞咧就鑊氣夠足。廣東菜啊，連炒菜都可以炒到有鑊氣啊，真㗎。先頭就喺呢度食飯啦。咁咧嗱，呢幾位遊客咧，其實咧佢哋都係廣州人嚟嘅。嗱，佢哋嘅車就停喺呢度啦。水好清喎，海水好清喎。簡單行一行先，前邊好似好多嘢睇嘅。漁夫船長餐廳。呢度仲平喎。係咯。蚊清蒸。唔係咁，但係嗰度多人啲，通常我哋食嘢都係咁噶啦。就係揀翻啲多人啲噶啦。而且先頭嗰度咧，除咗一個裝飯嘅姐姐之外，全部都係本地人嚟嘅。最終埋單77蚊，咁嗰兩味嗰個
嗰個海鮮加工咧就40蚊，啱先都講過，一日15，一日25。咁啊，然之後剩低37蚊就我哋要咗1個白飯，2支水，咁仲有一個炒嗰個菜咧，咁啊剩低33蚊就咁分啦。咁至於幾錢啊？唔知啊嚇，大概就係咁。真正嘅一個漁港啊，係嘛？如果係入嚟嗰啲咧，佢哋呢度唔似係俾遊客喺度多，真係一個漁港，即係俾嗰啲漁船咧喺度休息啊，即係港灣啊。有時喺汕尾真係好多颱風㗎，一打颱風咧，嗰啲船全部要埋岸嘅。咁去邊度咧？唔通即係梗係翻嚟呢度港灣裏邊會安全啲咯。本地人食海鮮都係走過嚟呢度，我哋先頭隔離台後邊嗰個金發哥哥咧，都係喺度食嘅。好明顯係佢識食過我哋好多啊！佢哋食咗一個海鮮粥啊，跟住咧就攞啲唔知醬汁咁樣喺度點咯。係哇，仲可以出海㗎噃，係嘛？好舒服啊！就算而家曬到咁，嗰啲海風吹埋嚟都唔會好辛苦咯。戴翻頂帽就得㗎啦。啊，啲漁船就係咁㗎啦，近距離睇漁船喎，漁船。啲船家就係出海打魚啊，靠呢啲，好辛苦啊！唉，嗱，仲要整咁多車胎喺上邊擲住嘅船，咁啊啲風浪嚟到咧，唔知吹咗去邊，所以嗰啲車胎點用咧？廢舊嗰啲啊，嗱呢度就有用處啦。幾多車胎喺度擲住條船，令到佢唔好咁重啊，咁飄啊，係咪？嗰啲廢舊車胎就係咁用㗎啦。唔係佢係埋岸嗰時唔使滾。係呢有另外一個咯。咁啊，佢上邊都要擺啲啊嘛。咁啊，隻支風浪一嚟就話哇不得了啦。唉，我哋呢啲啊邊度出到海？我哋呢啲唔得嘅。嘔到七。係啊，即係我已經算叻啦，但係都冇可能做得到嘅。人哋世世代代就喺裏邊長大。唔食嗰啲雲天魚肉。好多我會好過佢少少，但係咧好多年之前。去菲律賓，我記得啦，係嘛？定係馬來西亞？有一次我哋要坐船，泰國㗎，坐低島啊個幾鐘頭船啊，唔係坐慢船嗰次，菲律賓好多年之前，好靚。哇！就要食咗嗰個紫雲浪藥先得嘅，咁我食半片，一食完咧就想瞓覺㗎啦。咁嗰啲係抗癲癇藥嚟嘅，好似係嘛？老婆俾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坐大飛又坐過，大飛就冇問題嘅，即係唔係走私嘅大飛喎嚇，就真係去泰國咩皇帝島啊、咩水晶島啊，我唔記得名啦，嗰啲大飛咯。一路遊三體，一路我哋今次咧就會沿住海岸線一路玩，去到個終點先，因為早啲出發，呢個方案係幾好嘅。跟住慢慢一路玩翻嚟，我等陣同老婆商量過啦，就個計劃係咁嘅。我哋就會翻去深圳、鹽田、大梅沙嗰度，喺呢度揸車過去2個鐘頭唔夠就到㗎啦。咁但係如果喺呢度揸翻去廣州咧，就差唔多3個鐘咧，先頭嗰幾個客。嗰幾個廣州遊客咧就話準備揸車翻去啦。食飽飯喺人哋啲村行下，睇怕都冇咩行嘅。我哋翻去攞車，咁啊放個無人機俾大家睇下，咁啊然之後就揸車去深圳，又一部廣州車。我哋都幾多海鮮加工哦，呢個關咗門啦，係嘛？多海鮮加工嘅，佢可能過咗開窗時間啫嘛。好商業。係唔算好商業，唔算話嚟啦嘅點講啲乜嘢嘢就冇嘅。搭波嗰啲啊拉住入去嚟，好還好咁啊，但係咧都係拉住嘅。呢度汕尾4合船舶供水服務有限公司，都係俾啲漁船喺度休養下嗰種咯。124萬，出70萬都冇人要啊！但係佢呢個講中山嘅話，係咪金丁灣啊？係金丁灣啊！係咩？咁恐怖？中山啊，寫嚟嗱，我哋睇翻呢個啊，咁咧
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最留意一樣嘢咧，除咗飲食就係呢個保利金丁灣，因為一落高速就睇到啦。咁啊，包括如果我係遊客咧，我又可能喺度訂酒店民宿咁噶嘛。咁咧佢係嗱已取證已交房，新交房啊，3月30號早幾日交房啫喎，呢個咩啊？哦，呢個就係如果你喺小紅書睇見住就住呢住啲咯，民宿就住呢啲，不過佢影相影到咁靚啫，都靚，唔係唔梗係靚啦，即係靚。民宿啦嗱，呢啲嗯，有冇寫幾錢啊？真係冇講。佢通常呢度係冇寫嘅，通常咧就呢度寫翻嘅，9000蚊一平方米。咁我哋都唔睇9000蚊咩，睇戶型。今朝點解我哋睇到20幾萬呢？呢啲你睇下二手。100幾萬，但係呢啲唔係租嚟民宿，租成100平方民宿，呢個係嗰啲冇理由。嗱呢啲就係似民宿啦。喂，43平方米，一室兩廳一衛，幾錢啊？嗰度一個係50萬，一個係37至39咁咯。咁啊20零，即係同我哋今朝睇到嗰啲都差唔多咯。嗱，揀翻啲一室嘅，咁你咪30萬咯，係咪？咁啊呢啲就係買咗之後咧，就租出去俾民宿噶啦。咩？呢個真係民宿啦。哦，呢個仲未裝修民宿啊！35萬。 35萬。嗱，就係咁啦。佢裝修。嗱，直情民宿嘅價格，直情就係民宿即係嗰啲咁嘅酒店格局。嗯。 35萬啦，都唔平啊！都唔平啊！投資居住不錯選擇。就係咁啦。嗱，咁啊又轉翻過嚟呢邊啦。呢樣37，咁啊差唔多啦，同佢先頭睇嗰個差唔多格局咁咧，可能會平少少，講下價啦，係咪先？百幾萬，唔係百幾蚊一晚啦嗰邊。百幾蚊一晚，200咧，可能都唔得嘅200。到而家咧已經係2點鐘。咁先頭我哋都講過啦，通常我哋去遊玩咧，就先去到一個景點，然之後慢慢翻去屋企咁樣就會好啲嘅。我哋嘅計劃咧就去一轉深圳鹽田，即係大梅沙嗰個方向。據説嗰度咧亦都會有海灘啦，會有海鮮啦咁嘅。我想聽日去嗰個。咁啊，同埋咧，老婆咧就想去到中英街。中英街我未去過。佢又想去中英街。咁啊，佢海鮮嗰啲其實好老實講咧，都係咁嘅啫，因為食得太多啦。沙灘嗰啲咧，我哋都望咗2日啦，都有少少厭。重點咧，其實就想去中英街。我哋而家揀個酒店先啦。後睇惠州啊，買惠州21萬啊。嗱，惠州喺邊㗎？仲跌得勁。呢個係大亞灣最慘烈，我知道嘅就係。慘烈到咩咁啊？係啦。應該係最慘烈就係信寮灣。原先我哋諗住今日去信寮灣，諗下都係去深圳好啲啦。去深圳因為就係想去中英街啫，其實冇第二樣嘅。因為睇海睇到夠晒呢邊都。但係酒店價格啦，酒店價格咧嗰邊咁嘅，原來咧中英街好似係啱開咗地鐵，打算喺翻美團上邊訂咯。我啱先就睇到呢個叫做深圳鹽田區雄安圍地鐵站店。就唔喺度認叻啦，向香港觀眾科普啊，傻嘅咩？其實我哋都係啱先知嘅。原來咧，深圳咧係有2個鹽田，第一個係鹽田區，喺近大梅沙嗰邊嘅；另外一個係寶安區叫鹽田社區。咁係2個完全不同的東西嚟嘅。我哋咧就去近惠州呢邊，即係喺東邊呢邊大梅沙呢邊嚇。酒店咧就咁嘅，雙人房冇望海噶啦，一望海好貴嘅，174蚊。收藏住先啦。通常我哋揀酒店都係咁嘅，先收藏咗先，咁然之後慢慢睇啦。咁我哋會住翻喺鹽田海鮮食街附近。咁但係如果海鮮食街咧，就呢個酒店就稍為貴少少，應該係呢個啦。仲要唔係添啊？呢個係最近嘅，但係我覺得冇必要。嗱，因為如果你揀個海景房，海景睇兩日啦，唔海景啦，揀翻個平平地就係啦嚇。冇諗啦，老婆話一於先頭嗰個，呢個叫做益皇精品酒店，鹽田區雄安圍地鐵站店，好近地鐵站嘅喎。雙床房，標準雙床房，豪華雙床房，爭10蚊，豪華啦，好唔好啊？豪華啦。咁佢仲有家庭房230幾，撳入去睇下。佢話有窗嘅呢個，撳唔到添。就係咁啦。
3點去到5點嘅啦，你唔好以為。係唔使呢度去唔使5點啊嘛？要啊，2個鐘㗎。哦，而家2點啫。我2點啦。 2點啫。就呢個啦，唔好諗啦。我條真。我手指。 3.8公里內有多個違法影相，請遵守法規。到達長沙灣收費站。前方施工斜道，長6,570。小梅沙。我哋又嚟咗酒店啦，哇！開車其實咧前半段係好爽，唔係中段好爽，前半段一般，但係到最後咧，因為佢深圳咧整路，咁咧3車道封成1車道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同埋啲車其實都開好癲，即係顛覆咗我咧成日話深圳人開車好守規矩啊，諸如此類嗰啲，呢邊唔係。我哋上房間8226賓館咁嘅樣嘅25呢度。前邊26啊，似我哋上次去福田住嗰個好平嗰個咯，係有窗嘅。福田差嚇？唔係，我講係我自己喺福田住嗰個，好過嗰個，好過嗰個。185深圳，你要記住。嗰邊我哋上次嗰個700幾。係嘛？記住先啊，咁啊嚟 room tour 啦。首先上邊空調係用呢種嘅，即係叫分體式嘅空調。床咧就係咁樣嘅，好似大張過我琴晚住嗰張。講起琴晚嗰張床，我有段故啦。話說我其實都唔係一個好高嘅人，甚至乎可以講我比較矮。但係唔知點解瞓瞓下咧，我隻腳咧係勾到床尾嘅，即係張床係比較短。我講琴晚嗰個啊，琴晚嘅酒店望出去咧係望海嘅，呢度咧係望住一個紗窗。之外其實都係會有一個辦公台嘅，咁啊有水壺啊水煲，不過呢啲基本上我哋都唔會掂噶啦。不過再嚟呢個係比較有趣嘅，呢個係沖茶嘅，同埋浴帽咧唔知點解係擺喺個廳度㗎，好有趣。咁當然啦，2支免費嘅飲用水都係會有嘅，東柏啊一個國內好出名嘅牌子嚟嘅，同埋張台有少少污跡啊，咁但係你要考慮到幾錢啊？185蚊深圳嚇，講完。至於冇雪櫃就頂㗎啦，咁啊呢度咧就仲有幾張拖鞋嘅，係呢一種應該係扮柚木嘅地板嚟嘅。咁另外咧喺呢度咧有一個天咁大嘅優勢啊嚇，就係好近地鐵站。呢度行過去地鐵站係需要300幾米，318米。紅安圍地鐵站2號線或8號線啊，去赤灣即係翻到去蛇口食海鮮嗰度啦。不過應該要坐好耐啊，同埋小梅沙咁同埋佢哋呢度有停車位，但係咧我萬萬都諗唔到咧呢度嘅停車位係咁難停嘅。即係我對深圳嘅印象咧，其實近呢幾年係疫情放開咗啊，我拍咗影片之後咧，對佢印象咧都係好似福田嗰啲咁。但係我同大家講，其實唔係嘅。我上一次經過去應該係一個叫做寶安嗰邊啊，行下嗰個唔知邊個古城，我真係唔記得啦嚇，因為嗰啲古城唔好玩嘅。哇！嗰啲路亂到好似白雲區咁，大家睇影片應該有睇過啦。咁然之後，呢邊其實都係不遑多讓嘅嚇。成日話深圳揸車罰得好重，我先喺高速公路上邊唔係落咗高速公路，城際高速公路見到有好多人咧係壓住實線行嘅。呢度好似罰500嚇，罰500，廣州罰200。咁啊，都係照係咁做嘅。咁啊，唔知啊嚇，係呢個啦。咁咧，我哋睇到啦。咁我哋要去夜市嗰度咧係咁嘅。首先咧行前少少去紅安圍地鐵站坐1個站，咁然之後又落車，落車之後咧就再行7分鐘咁就到㗎啦。就去鹽田海鮮食街，呢個係咩？
呢嚿係梳乎厘，梳乎厘食剩嘅，已經肚餓啦，係咪？係啊。中午因為點解咧？唔係咁嘅，中午咧我因為知道自己要揸車，所以我唔敢食咁多飯。好食係好食，唔敢夾硬執啊！費鬼事啦嚇！你啊食嚿科薯，你知，哎呦〜